Hello，又係我心靈女王啊，係啦，咁咧上幾集咧可能都會大家覺得有少少重型少少係嘛，咁但係冇辦法啦，係咪啊？為咗快啲見效啦，為咗大家都可以盡快達到呢一個完美無缺嘅人生啦，係嘛，美滿嘅人生啦，自己滿意自由自在人生啦，咁梗係要向難度挑戰㗎啦，係咪？咁呢一集咧就好少少啦，咁啊前幾集都講前列啊、覺知啊。咁都幾艱辛嘅一個入門嚟嘅，咁但係嗰個亦都係最重要嘅餅底啦。呢一個入門咧，聽到入門，但係其實唔係話1年後咧就唔使再練嘅，調翻轉係一生一世都要繼續嘅一個課題嚟嘅。只不過當你做得好啦，你好多劣根性都冇晒啊，好多自控能力都掌控自如嘅時候，你就發現好似唔使點用咁解嘅啫。所以其實咧就係修行就係咁噶啦，其實唔會話有一個3個月完成咁樣嘅嘢嘅，嗰啲係呃人嘅嚇，即係嗰啲咩身心靈課程啊，咩幾個月可以完成啊，令你個人改觀啊，改咗一身啊嗰啲就去揾笨㗎嚇。咁大家聰明少少啦，就用翻個前列啊覺知，用翻個4步高去睇佢哋啦嚇。呢一啲課程係真定假啦，你哋自己去觀察下啦。咁呢一集係講乜嘢咧？其實如果我哋咁有覺知，點解啲先知啊、大師啊能夠去洞察到啊、聞得到啊？嗰個危機幾時嚟啊？或者呢個人有危險，唔可以同佢合作，又或者係話呢人曾經做過唔好嘅嘢。喂，大佬，啲你會睇到嘅，即係人哋話啊，姚安娜心靈女王，你會知道佢曾經做過啲嘢嘅。點解？其實唔係我有啲咩特異功能嘅，真係冇啊。係每個人，即係正所謂有句説話就係你行過嘅路咧，必定留下足跡嘅。所以你做過啲乜嘢，諗過啲乜嘢啊？你嘅情感係點樣咧？其實都會流露出嚟，會散發出嚟嘅。只不過有人睇到，有人睇唔到。咁我講個例子俾大家聽啦。曾經都講過噶啦，陳立教授同我哋分享啊嘛。佢話就好似咧人嘅直覺能力啦，或者第六感啦、預知能力啦，就有少少似係呢一個追蹤彈咁樣。佢話咧追蹤彈係點樣去追蹤嘅咧？其實佢係熱能追蹤咁啦。咁所以佢會一路追蹤個熱能。佢係當一個人嘅頭腦咧，如果轉得太快嘅時候咧，佢就發滾嘅。就好容易咧，就係俾人哋追蹤到啦。佢就好容易俾人睇到晒咯，可以叫做。但係嗰多個人，如果係個頭腦係靜落嚟嘅，即係佢冇胡思亂想啊，冇判斷啊，冇二分性啊，冇自我重要感呢咁嘅嘢嘅時候咧，佢係好 cool 好靜嘅，係咪啊？咁其實好簡單啫喎，一個咁靜咁 cool 嘅人，咁啊追蹤彈追蹤唔到佢咯，係咪啊？但係佢就可以追蹤到大家咯。咁彈頭係凍㗎，咁佢就係要去追蹤呢啲熱能嘅嘢，佢就追蹤個 target 嘅。咁所以大師點解成日乜都知咧？你去見到你可以俾個開示我，咁乜都知講中晒你心裡面嘅嘢喎。其實你寫晒喺額頭嗰度，成個人流露晒出嚟嘅嚇。咁所以最重要係咩咧？就係我哋頭先所講啦，即係我哋嘅覺知、我哋嘅修練啦、我哋嘅自我嘅潛列啦。當你有翻咁上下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就會去到個境界就係咩咧？我哋目標係咩咧？就係首先啊，我哋第一步做到就係停止咩啊？4隻字又係你哋寫低佢咯喎。6隻字啦，寫埋嚇，要停止內在對話。聽落好得意咪啊？內在對話係乜嘢咧？即係黐線咁，好似嚇自言自語啊。其實個個都好似有精神病咁，因為腦裡面不斷喺度諗，去唔去好咧？呢個人我應唔應該去參加呢個工作咧？應唔應該接呢個工作咧？好多自言自語，好多批判嘅。但係佢嗰次咁樣對我喎，佢會唔會今次都咁對我㗎？哇！其實嘈到不得之了啊，個頭腦。不得之了，好多無謂嘢喺度講，好多無謂嘢喺度質疑啦、懷疑啦、批判嘅，多到不得了，唔停嘅。咁試問一個人浪費咗咁多能量力量喺度批判啊、自言自語，佢仲剩翻幾多能量去預測未來？剩翻幾多能量去完成自己想要完成嘅夢想呢？其實所剩無幾嘅。咁你聽唔聽到啊？呢一種自言自語都係屬於咩啊？如果喺潛列裡面嚟講，都係屬於自我重要感過重啦。所以咁多我覺得點啦，係咪啊？我懷疑乜，我懷疑乜啦，係咪啊？第二啦就係乜嘢啊？放縱咯。點解你係咁俾自己繼續懷疑嘅啫？呢啲嘢冇作用嘅喎。你啲懷疑全部都係過去式或者係不存在嘅未來嘅嘢嚟嘅喎。你諗咁多呢啲不存在嘅做乜嘢咧？呢啲都係放縱。好多人習慣咗咁樣放縱，俾自己胡思亂想嘅。咁所以我哋其實要做開頭所講嘅4部曲啊。潛列啊，要覺知啊，要去終止自己嘅發現自己嘅劣根性啊、自我重要感啊，同埋放縱嘅行為啊、模式啊等等呢啲咧，最終目的就係希望能夠令到自己停止內心對話。因為普通人追求嘅安靜平靜咧，同戰士精神完美無缺追求嘅係唔同嘅。咁可以下一次再講，因為真係戰士精神追求嘅咧，嗰種叫做寂靜啊嚇。係徹底嘅寂靜，只有你長期都處於一個徹底靜即係寂靜嘅狀態，即係我哋身心靈都係寂靜嘅時候咧，你先有機會聽到即係宇宙嘅訊息啊、空氣中嘅訊息啊、
甚至乎即係我都會收到嘅就係咩啲死亡嘅訊息啊。但係如果呢個人有好多本身就嘈嘈吵吵嘅個腦裡面好似10幾個人喺度嘅話，即係好似神探嗰套戲咁，你乜都聽唔到，乜都睇唔到，乜都接收唔到啦。咁今集嚟到呢度先啦，咁下次再同大家繼續有啲咩疑問，你哋繼續咧可以下面留言俾我，我有時間就會回覆大家噶啦。